大家好，喺今次嘅影片呢，我會想同大家去分享喺伊豆熱川享受嘅溫泉旅館，叫做望水嘅一個體驗。佢價值4000蚊港幣一晚啊！Oh my god，我都未試過對自己咁好嘅，所以就想分享俾大家睇，究竟有啲咩玩，有啲咩食。我哋仲途經咗熱海，試咗佢嘅人氣商品，就係呢個牛奶布丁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好，柴師要去第4日嘅東京之旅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因為我哋即將要搭車去熱海，去伊豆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呢個東京車站，跟住然後我要喺呢度開頭，因為我哋後面呢個行運通有大量嘅已經落地葉嘅銀杏樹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好美麗嘅銀杏葉啦。我哋而家要準備出發去搭車啦。Let's go！我哋又去近少少睇呢個東京車站，嗰啲銀杏咁樣影好靚喎，有人整咗個圓圈出嚟嘅，好美麗，好靚。我覺得呢個車站係的確有嚟嘅價值嘅，因為佢好有嗰種歷史嗰種氛圍感啊！哇，呢個位好靚喎，呢個位，哇！好靚喎，好似有教堂咁樣喎。呢個係咩幹線話？呢個就係呢度。Kodama，我哋行啦。人生第一次嘅新幹線體驗，望到富士山啊，好近啊！我哋到咗熱海啦，落咗車啦，走啦架車，走啦，拜拜啦！拜拜，拜拜。哦，好靚啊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熱海站啦。熱海站，熱海站，我第一次嚟。我哋今日會去住一間好正嘅溫泉旅館。我哋去出閘先。我哋到咗呢個熱海溫泉嘅商店街，咁我哋就入去睇下有咩手信買，因為我哋要買嗰個溫泉饅頭。我哋入去睇有咩食。嗰張凳度坐住食咯。哦，中間嗰度食。哇！佢有 souvenir 買喎，好犀利喎！我哋終於見到啲傳說嘅真身啊，非常之多嘅味道。哦，冇晒啲朱古力嘅，點解俾人拎晒嘅？冇埋啦。冇咯，冇朱古力。會唔會翻貨？一陣問下。問佢有冇咯？你指佢。佢頭先仲有㗎。佢補血啦！佢補血啦！佢補翻我啲朱古力出嚟啦！佢頭先朱古力我真係。Oh my god！期間限定喎，唔食咪對唔住自己。我上開30分鐘。哦，有嘢食喎！夠手拎，你夠手拎。我拎。我都未俾張飛佢就已經。係朱古力啊！好正，我哋行啦，我哋去揾位食啊！好靚啊！3個齊 chap 咁樣，再介紹多次。點解？有呢個有金桔啦、朱古力啦，同埋呢個叫 Number One 嘅，係咪叫咩啊？常推薦嘅一個款式。AM 限定。因為佢好有信心，每朝。哦，AM 前就賣晒。哦，OK。食嘢。我哋試咗呢個 AM 系列，AM 啊，AM 前賣晒嘅一個布甸。蛋味好濃厚，因為啲 cream 俾頭先嗰位食咗之後，跟住覺得唔係好多 cream。佢唔會話好甜嗰種咯，但係個蛋係好滑咯。我而家去食呢個吉骨嘅一個布甸啊，下面係牛奶。
佢唔係嗰種好甜嘅感覺啊，係真係食到直擊心靈嘅酸。OK 嘅，但係我覺得我揀錯咗咯，我覺得呢個 after taste 個金骨味都幾犀利。因為佢金骨好易吸。我覺得就咁食呢個啫喱係好食，但係唔知點解撈埋嗰個蛋嗰個下面嗰個牛奶布甸就爭咁少少，好似兩個唔係好夾。caramel 嘅一個奶凍，個奶凍定係布甸啊？入面都係布甸啊！哦，有蛋嘅奶凍。哦，呢個叫熱海嘅 caramel 布甸，講幾廿次先講啱個名。哇，唔係真係好甜嘅啫喎，佢仲有啲caramel 嘅少少回甘嘅嗰陣味。AM 係最好食嘅。如果你話呢個 pudding 嘅話呢，AM 呢個係 number one 啦，即係唔好搞咁多花神啦。第二我會揀呢個 caramel 啦，跟住第三我會揀嗰個吉骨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大家淨係食 AM 嗰個得㗎啦，其他嗰啲可以唔使試，唔好俾佢個期間限定呃到啊，大佬。記得咩啊？早啲嚟排隊。OK， 大家早啲排隊。我哋10點25分已經好多嘢都就嚟想賣晒咁嘅樣啦。我哋除咗頭先前面嗰個車頭位，我哋仲有呢啲觀光座，係打橫嘅，好正喎，好正嘅感覺。我哋搭咗好長嘅車之後，我哋上咗私家車，咁有望水嘅專車接送我哋去望水嘅酒店。我哋而家就出發去望水。哇！大家望下呢個一望無際嘅海，就係我哋而家到達呢個下榻嘅地方望水啦。跟住入到嚟就有杯 welcome drinks。係一杯據聞係有柚子味嘅水，等我而家試下先啦。我真係有柚子味㗎，唔清淡喎，好甜嘅喎，幾好飲喎。佢係柚子蜜嘅水，跟住個人都開始清靜啲嚟㗎。我哋而家去做個 room tour 先，呢間房好值得做 room tour。我哋首先去睇咗個客廳先，好似買樓咁啊！有個非常之巨大嘅 sofa， 我的天！跟住然後就有個零食夜飲吧咁樣啦。係啊，都話除咗呢4條片，免費飲啊，片食啊！除咗呢4個話要額外俾錢，其他都係免費嘅。拎上手俾大家，拎上手俾大家睇先。你睇下呢個龍蝦片，價值735億。係啊，喺下面有得買㗎。佢而家咁樣去俾大家嘗鮮。隔離嗰兜？隔離呢兜應該係紫菜。哇！生海苔，跟住就有啲茶具啦，有嗰啲 capsule 咖啡啦，飲4粒。下面都仲有8粒，跟住然後就大家有嗰個非常之一望無際嘅大海，好靚真係。跟住然後就到我哋嘅寢區呢度瞓覺嘅地方。跟住呢，呢部機啊，呢部機有個叫 Moonrow。即係 music inspired by 呢度嘅 nature， 你真係想播啊？望水主題。OK， 望水嘅主題曲。跟住然後呢，仲有一個我哋今晚食飯嘅地方，就係呢個過室啦。哇，非常之大，好正。咁我哋今晚就會喺呢度食飯，同埋聽日個早餐係咪都喺度食啊？然後就講埋個洗手間俾大家睇先，都係巨大嘅。呢度有個
沖涼房，跟住有一系列嘅，哇好多好精緻嘅啲 gel 啊、lotion 啊，跟住啲哇戴森風筒喎，戴森風筒喎，未用過。跟住就呢個馬桶有人用緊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，真係非常之最誇張就係真係呢個海景啊！真係最值錢就係呢個海景。我哋一陣等緊3點半有人會嚟幫我哋去睇下我哋嗰個食飯時間，跟住然後再安排我哋再周圍行下，去睇下呢度唔同嘅酒店設施啦。剛剛有人送咗啲茶點過嚟啊！哇，係咪啲和果子？係啊。OK， 跟住同埋有個抹茶，手打抹茶。即係咪有嚿嘢咁樣嗰個？今日要轉咩一路飲一路轉右邊嗰個，我記得好似有個係。好，我哋去品嚐下先。我哋係要入呢個私人風呂啊！入去啦！哇，道門矮啲嘅道門。以前日本人好矮嘅。哇！你呢個已經係一個細嘅哇！聽日嗰個仲大一嘅。哇！黐線㗎，好癲喎！大家睇下相機係咪會影到㗎？個月亮係反光㗎、倒影㗎。我哋而家已經係浸完溫泉啦，浸完溫泉，所以我哋要上去 Snacks Bar。個月亮係咪真係影到啲倒影㗎？超靚喎！影到啲啊！OK， 哇！我要飲呢個。有呢個柚子，我揀呢支。有咩食啊？有咩食啊？哇，都有炸嘢嘅。唔知啊，特別等 review。哦，同埋啲黑豆喎。同埋呢個龍蝦。哦，龍蝦片啊，就係呢個啊。咁啲薯仔嚟㗎。哦，個薯餅啊。真係我的天！首先呢個前菜已經有壽司，有一個鰻魚，有一個一陣就話俾大家聽，我唔知咩嚟嘅。沙司咪。有個菜嘅沙律，跟住有個哇，呢個應該係豆腐嘅。係啊。邊個啊？中間。係啊，佢係銀杏豆腐啊，係啊。哦。跟住白果豆腐。有個湯喎。佢呢個係茶碗蒸嚟㗎。跟住仲有個 sashimi， 哇！呢個大湯啦係嘛？唔知啊，死梗。跟住有螺片，有啲白身魚。呢個咪就係個金木雕啊？鉗木底應該有一塊係。邊塊？唔係紅色嗰塊。係啊，紅色嗰塊咯，個表皮紅色嗰塊。哦，係每人一個 set，即係呢個係一個人嘅份量。係啊。哦，OK。跟住有個龍蝦。呢個係辛辣湯。哇！鍋埋先咯。唔係前菜啊，請問呢對先苦啊！哇！鮑魚啊，真係。鮑魚其實耶，係。咁啊，鮑魚。Thank you。哇！好生猛，好生猛。哇！Thank you。唔恐怖。自願刨廚。佢有個做到好似一個柿子咁嘅嘢。嚇！哇！蛋黃嚟㗎呢個係。哇！蛋黃嚟㗎。哇！都係噴水嗰下。哇！佢射親我啊！個鮑魚射我喎。鮑魚噴水啊！射咗未啊？
死咗啦！佢射我。佢喺扭動嘅時候，我又覺得佢好食，但我又覺得哎呀，唔好咁樣啦。跟住仲有個鴨胸啊，好好食㗎。好好食哦。仲有兩隻未死，死一隻咩？我哋一槍轟死佢。仲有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都相信係將啲類似牛肉嘅東西。呢個都好食。我發現啲鮑魚。牛肉係嘛？類似將啲牛。佢將啲肉好似砌埋出嚟一個 jelly 咁樣狀態，扼實一嚿肉咁嘅感覺。即係牛肉。好食。而家煮緊呢個龍蝦湯。與此同時，我食緊呢個鮑魚，啱啱嗰條鮑魚，你睇下幾厚，真係好厚啊！真係。哇！有陣海鮮嘅活鮮味，嗰陣鹹味，海鹹味，少少海水鹹。配埋嗰個牛油真係好食。好正喎，真係超厚啊！你睇下。跟住下一道就係牛舌，哇！係一個燉嘅牛舌啊，有薯仔，同埋有個牛舌咧，牛舌有2嚿啊，哇！好大嚿喎，好滑喎應該。好好食啊！哇！呢個係一個金木雕啊，好靚。哎呀，最後啦，最後嘅甜品，呢個係一個時令生果，跟住有個當造嘅栗子，然後下面係一個 pudding 啦，跟住呢個應該係一個藍莓嘅雪糕啊 ，very good，試下先。我想試咗個藍莓先。啊，雪糕嚟，雪糕嚟，唔會話好甜喎。唔係啊，呢個颶風啊，唔係藍莓啊，提子味嚟㗎。係啊，頭先話 grape ice cream。颶風好好味啊！聽書。唉 ，cheers！我竟然有香檳飲啊，大佬！跟住仲有啊，蛋糕啊，係我想食嘅蛋卷啊！見到微光，我哋又要再浸溫泉。今次係另一個嘅私人風呂啊！咁你係高級私人風呂嚟㗎。哇！真係高級啲喎。嘢飲都唔同啲喎。啱先係酒嚟㗎。哇！哇！好凍啊出邊！哇！好凍，好凍，好凍，好靚，好靚。睇太陽，個杯係咪啱啱好對得準嘅太陽？你要對準個太陽。係啊，好似咁樣係啦 ，OK。哇！飲緊太陽之子。上面係極凍，下面係溫暖，跟住望住個太陽。我哋6點半就已經到咗呢個私人風呂，係特別大啲嘅。Oh my god！哇！真係有番茄啊！哇！好靚喎！佢中意啲咩嘅？芝麻秋葵番茄。哇！好靚喎！黐線。今日仲要稱好味。佢有個橙啊，好正。其實一陣會有。不過皮好薄啊，會拎一嚿啦。個皮好薄啊，呢啲唔係平時嗰啲好 juicy 嘅橙。其實呢個唔係我哋嘅早餐嚟嘅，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lunch 嘅一啲嘢食。哇，好靚！睇個海，大家望個海。哇！呢個真係我人生食過最奢華嘅早餐啊！喺嗰個過室嗰度食，呢度勁多嘢食嚟。又有湯啦，你睇下隻蟹鉗夾咗出嚟，真係好誇啊！這個是我們的早餐。偷走佢。中間定係腐皮嚟㗎？應該係豬肉嚟㗎嘛。跟住然後有沙律，有梳白，有胡子燒、白飯魚。你影下先。
哇，青瓜、係啊，菇，跟住仲有個紫菜，下面仲有個熱石，佢保持佢乾燥。有個熱嘅石頭去焊住佢。有豆腐 ，Oh my god！ 仲係 handmade 豆腐。個飯係咪叫咩啊？邊度嚟㗎？秋田。秋田嚟嘅飯，跟住仲有個金木雕。哇！呢個影片要完啦，好深刻嘅就係成個旅程都係令到我好放鬆咯，真係嗰種同大自然好似有一個休息，真係放鬆嘅心情，一個治癒自己嘅感覺啦。即係人越大就會發覺要對自己好啲咯，嗰種好除咗物質上嗰種之外呢，仲有嗰種心靈上嘅追求啦。追求嗰個心目中嘅嗰種平靜啦，同埋嗰份安心咯。呢一間望水呢，我係十分之推薦大家去嘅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記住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